之前有編劇話唐滌生啲戲啲內容太誇張，最近呢，又有啲內地嘅網友以觀眾嘅身份話而家啲戲曲劇好似唔多合邏輯啊，同埋台上啲主角喺個古仔裏邊啲價值觀同而家好似好唔同，好似唔合理喎。我記得以前讀中史呢，阿 Sir 就教過睇歷史人物呢，就要睇翻佢哋所在嗰個時代嗰啲人嘅文化思想啊，就千祈唔好成日都用而家現代呢一套去批評啲歷史人物。如果唔係呢，呢啲中史好難讀得入腦㗎。其實睇戲都係同樣道理嘅啫。曾經係一個好黑暗嘅時代，嗰啲才子佳人啊，或者啲古代古仔呢，係唔準演嘅，因為當其時嘅可以有權力嘅人呢，就覺得嗰啲係死人戲喎。點解係死人戲啊？嗰啲古代嘅才子佳人啊、皇后將相啊，喺現代已經全部死晒㗎啦嘛，咁係死人戲咯。所以呢，喺嗰個年代係只可以做某一啲嘅嗰陣時嘅現代戲嘅啫。但係咁樣又係咪好呢？當然唔係啦。其實近年嗰個風水先生話自己可以振興粵劇，而家新光都閂埋門熄埋燈咯，佢仲會唔會咁樣諗呢？佢以後仲會唔會做佢啲戲呢？喺邊度做呢？佢嗰套美國總統戲啊，竟然有一啲內地嘅傳媒話可以喺香港掀起熱潮喎。唉，點解咁樣講㗎？唔會係收咗錢啊嘛？如果香港人聽到咁樣講法啦，就真係唔笑都難啊！呢套嘢曾經有過熱潮咩嚇？幾時啊？如果曾經有過熱潮嘅劇，應該求其你掹一個人出嚟叫佢唱兩句都識唱㗎。但係揾勻全香港嘅，除咗嗰套劇本身啲演員同阿風水先生自己之外啊，仲有邊個識唱嗰套美國總統戲嗰啲歌詞嘅呢嚇？至於嗰啲賺唔到錢嘅班主，成日都話唔中意啲粵劇觀眾追星，唔中意佢哋睇人唔睇戲。佢做呢行應該冇理由唔知道同一套戲唔同人做就有唔同效果㗎啦。雖然啲觀眾應該知道新人同大老倌呢係一定有分別嘅，咁但係有陣時就算係新人啊，你都唔可以做得太差㗎。差成點啊？曲詞都唔記得咯，甩晒嘴咯，又或者唔識做表情，唔識做反應咯，好似做迎鳳咁啊！有啲新花旦啊，嗰個駙馬跪低喺度唱詞，佢就淨係識擰歪面嘅咋，唔識做反應㗎。一心欲買前朝寶，帝女何妨善嫁姑。阿駙馬開始講俾公主聽佢想點，阿公主應該喺好嬲嗰個情緒之下，覺得奇怪啊！原來你仲有得解釋㗎，跟住擰過去聽下佢點講啊嘛。阿駙馬唱到先帝潼關未葬，太子被擄黃都，咁起碼公主都要傷心，抹下眼淚，又或者皺下眉頭啊。成嚿木咁想點啊？公主除咗唱做練打之外啊，就算喺戲曲舞台度都要講演技㗎嘛，唔通師傅冇教嘅？如果係咁樣嘅新人啊，啲觀眾點會願睇先得㗎？好衰唔衰？嗰啲班主啊、製作人啊，總之賺唔到錢呢，就話觀眾唔啱喎，呢個都唔知咩世界。